我哋嗌即係而家，不如即係話師傅兩字咧，其實已經變咗有少少某程度上啦，我唔好話啦，有少少其實貶義詞啦已經。我唔知點解，即係乜嘢都叫師傅啊，即係國內就叫劉師。係啊，香港喂阿師傅幫手嚟咁樣，係啊，你揾人去整電燈嘅啦，阿師傅唔該晒，辛苦晒啦咁樣，阿師傅受落課咁啊，即係我會覺得而家呢個字咧字眼上啊，係即係已經有普及化啦，普及到咧唔係話即係嗰種即係真係種換，我都係手藝嚟嘅，可能佢真係幫我換咗燈啊，幫我做啲嘢，其實我都係呢個尊稱嚟嘅，其實尊重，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其實歸一嚿，即係講翻轉頭咧，其實都係攞翻種自我，即係其實佢係透過呢個技藝或者幫你整到換咗水喉，咁你嗌聲師傅，唔該晒師傅，咁佢就好，唔係呢個就係因為佢個職業低咗，陰公，其實係啱啱矛盾嘅，因為你而家做即係整電燈咧，其實係已經變成一個即係比較低下啲嘅職業啦。咁啊，雖然佢亦都揾到錢，但係你明唔明啊？咁於是咧，某個程度我俾翻一個尊重佢，咁啊覺得佢嘅社會地位比較高咯。同埋呢個都係個語言嗰個鮮活性。係啊，師傅個原本嘅意義咧已經不存在啦嘛，係冇咗啦嘛，已經有呢個師傅呢個咁嘅名詞喺度噶嘛，係所以要冇晒，冇晒。不過我覺得有時都有禮貌上阿 Perry， 我係覺得咧現代社會一樣嘢咧就叫做將呢個名詞咧就係叫做通貨膨脹喎。係啊，好興㗎而家，同學位一樣。同學位一樣，同學位一樣啊！即係所有好多嘢咧，就全部其實以前好重要嘅，即係好尊稱嘅名詞咧，就變咗切化咗。嗱，譬如你成日講嘅一句，我今日已經聽咗20次啦，聽電台，叫感恩。嗱，感恩咧原則上啦喺宗教嘅語言裏邊咧，就只能夠感上帝嘅恩嘅啫，因為上帝先可以俾大，即係嗱，中國人叫大恩大德，恩有好多種嘅，有小恩小惠，有大恩大德。嗱，咩叫大恩咧？就係話你係，因為點解咧？上帝先可以俾大恩你嘅，因為佢唔俾呢個大恩你咧，你就不能夠洗脫你嘅原罪，你就上唔到天堂啊嘛。咁你諗下，人就冇可能俾另外一個人咁嘅大恩嘅。你明嘛？因為呢個好緊要嘅，即係你只能夠俾小恩小惠另外一個人。就算父母對仔女都係小恩小惠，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唔能夠成全佢嘅生命嘅，只有上帝先可以成全一個信徒嘅生命啊嘛。咁但係咧，而家咧通街都係嘅，啊幫你執翻條散仔又話好感恩啊。咁好啦，咁嘅時候你用乜嘢去即係你用乜嘢嘅名詞去多謝上帝咧？你冇咗咯喎。嗱，而家又另外一個又係嘅，本來宗教名詞係好好嘅，大愛小愛又係。而家即係好似你捐啲錢去做慈善，又話叫做大愛啦。好啦，咁真正嘅大愛你點講咧？即係我哋係呢個世界咧學咗啲美國佬啊，即係好中意將啲名詞貶值嘅，即係啲嘢咧就用一啲好重要嘅，即係好嘅形容詞嚟形容，結果咧就乜都，譬如美國人都係㗎，乜都話excellent，乜都 fabulous。好啦，當你真係撞到 excellent 嘅嘢嘅時候，點講啊？你又講 excellent 咪已經即係你明嘛？冇得比較啊！你已經。係啊，佢一來佢呢個係好弊㗎，我覺得。另外一方面就係嗰個社會越嚟越世俗化啊嘛，佢嗰套宗教語言咪變咗世俗化嘅使用咯。係嘛？但係問題教徒都係咁嗰度慘啊嘛，佢要讀乜嘢？你讀乜嘢聖經嚟啫？係咪先？係咪？即係你我啲唔係，即係我哋叫做識少少咧都明白啦，係咪先？係嘛？好啦，咁你人對你有大恩，咁上帝對你嗰啲叫咩啊？超大恩啊，勁大恩啊！特大恩，大恩不言謝，係都唔使提啊！呢個中國人講嘅啫喎，嗱你有冇搞錯啊？所以香港人佢講得咁樣嘅香港人啊嘛，係咪？係，即係我唔明嘅，講到中介都係嘅，其實即係我就叫呢個叫即係語言嘅 inflation，係嘛？誒中國大陸有興嘅，即係你可以有效係啦，準確咁運用語言就係通病嘅，係呢個好弊嘅，即係你完全將一啲形容詞咧，你唔分開佢，有級數㗎嘛。我哋細路仔都